我個仔真係好特別，佢係我個仔，佢肯定係我個仔，但我唔知佢算唔算係我老公個仔，因為我係由聖靈感動我懷孕嘅。當初我唔夠膽講出嚟嘅，我俾10幾歲嘅時候被揀選，當日我係好驚嘅，邊個人會信我呢？但我估唔到神佢諗得好周到，佢差派天使入埋我老公嘅夢入面話俾佢知，所以我先得到佢嘅保護。我自己都唔能夠相信神會揀我一個咁微不足道嘅女仔去做呢件咁偉大嘅事。一路當佢長大嘅時候，耶穌佢好趣致啊，同埋佢總係覺得佢有啲同其他小朋友唔一樣嘅地方。我又唔知道點樣講，但係我知道佢係唔一樣嘅。佢唔係好似其他小朋友咁幼稚，又或者咁多哭哭啼啼，總係覺得佢就係唔知喺度諗緊啲乜嘢咁樣。一路成長，我仲記得有一次喺佢12歲嘅時候，佢留咗喺一個猶太會堂嗰度同嗰啲老師喺度傾偈，仲唔話俾我哋知。佢仲話佢係關心佢父嘅事情，咁我都明白嘅。神要我去為世界生耶穌，一定佢有佢嘅使命。我唔知道我個仔有啲咩使命，但係我就知道，當我望到我個仔笑，我心入邊有笑；我見到我個仔唔開心，其實我個心都好痛。有一次我哋去到加拿，有一個朋友結婚，請咗我，亦都請埋我個仔，請咗我哋。咁主人家啲酒已經冇晒啦，得返啲水。咁冇酒啦，點算呢？嗰陣時我都唔知道點算，但我就諗起我個仔。我個仔都成30歲人啦，差唔多。咁佢嚟嘅目的，我估神一定係有特別嘅意思，雖然我暫時仲未知。我唔知道點樣幫個家人啊，所以我就同我個仔講，已經冇酒啦。跟住我仔同我講話，佢時候未到。我唔知道我係咪做錯咗，但跟住我就同啲僕人講話，耶穌叫你做啲乜，你哋就跟住做啦。我估唔到啊，我個仔竟然將嗰啲水變晒做酒啊！而呢件事呢，就係佢為我哋行嘅第一件神蹟。哇！我初初覺得好不可思議啊！我個仔原來行咗一件咁大嘅神蹟。我睇咗佢成30年，一直都喺度諗，究竟上帝想我為佢生一個仔係用嚟做乜嘅呢？究竟耶穌會點樣去幫呢個世界呢？而第一件事我親眼睇到嘅就係由水變咗做酒啊！我真係好感動啊！作為一個母親，我真係為佢好感到光榮，但係我都好驚，我唔知道我呢個仔第日會受啲乜嘢苦。上帝，請你憐憫下我只係一個好普通嘅女仔嚟嘅咋，我都唔想親眼睇到我個仔受苦。但係如果你有啲乜嘢旨意，婢女都願意接受。耶穌，媽媽永遠都會愛你，無論你行啲乜嘢路，媽媽永遠都會喺你身邊陪住你。今日你將水變為酒，將來你要做啲乜嘢神蹟，你願意嘅，媽媽一定會出手幫助，一定會陪住你，一定會喺你身邊支持你。仔啊，多謝你。13個聖經地點，13位聖經人物，13件聖經事情。乖乖 Anthony 同你去到事發現場，重組當日事發經過。一個另類嘅旅遊節目。事發現場。
頭先我哋見到一個好慈祥嘅母親啊，咁啊瑪利亞去咗後台之後，又輪到我哋出場啦。我係事發現場嘅節目主持人龜龜，我叫 Anthony 啊。頭先瑪利亞就講咗佢人生中見到耶穌行嘅第一個神蹟啊，即係一個迦拿嘅婚宴啦。咁啊，其實事發現場迦拿係一個咩地方嚟嘅？迦拿如果我哋用翻耶路撒冷嚟做一個叫做話參考咧，你可以講佢喺耶路撒冷嘅北面。咁如果揸車去約莫2個鐘頭到啦，咁都係一個而家嚟講都係一個叫幾細嘅鎮。我相信喺耶穌時代咧係更加都係唔係咁多人口住嘅。哇！而家揸車去2個鐘，咁當日行路去要幾耐咧？呢個即係叫做咧，我哋都有時都唔知點估計。我相信咧係要講緊，即係可能係好幾個禮拜啊。當時啲人係騎驢仔啊，騎駱駝啊。我諗佢哋嗰啲有都係，我相信佢哋行路多嘅，行路多。係因為可能即係比較窮，係咪啊？係啊，冇錯啦。咁即係我哋而家去一個以色列嘅旅遊，可能10日8日已經去晒咁多個地方，但係當日佢哋淨係去一個點啊，已經係消耗佢哋好多嘅生命噶咯。係啊，咁所以我哋有時都去翻叫做話聖地啊，以色列嘅地方咧，我哋有時會去到啲地方咧，你都睇到咧，佢好似係同冇乜改變嘅，即係都好似係幾百年、幾千年都都係咁樣。不過當然迦拿而家你都見到咧，就佢都係有啲現代嘅建築啊咁樣啦。咁如果我哋一般話去迦拿咧，都係去嗰個叫做迦拿婚禮堂。嗰度咧，即係佢係好多人即係特登去朝聖啊，咁甚至係好有啲夫婦啊會去嗰度重新去即係講對對方嘅盟誓啦，即係唔係重新結婚，即係只不過重新訂立一個約誓，同埋有啲單身亦都會去嗰度將自己交俾神，即係將自己嘅願望交俾神咁喎。都有咁做噶，因為你去到呢個地方咧，有個教堂嚟噶啦。而家呢個教堂咧係一個喺19世紀末起嘅教堂，但係佢又係建基於一個咩咧？喺6世紀上邊嘅教堂嘅，即係下邊咧。如果你去呢個迦拿婚禮堂咧，你會個導遊會帶你去睇嗱，呢一度咧就係以前呢個6世紀嗰個教堂嗰啲地板啊咁樣嘅。咁所以去到嗰度咧，佢就有一個主堂。個主堂就如果坐人應該可以坐，我覺得都係近100個到嘅啫，但都好靚嘅。咁好似你話齋啦。咁佢哋喺度做乜嘢咧？就係話有啲夫婦佢哋喺度，我哋叫做一個字眼啦，叫做重訂婚盟啦。好似你話齋，唔係再結個婚，不過咧就雙方咧，男同女，女同男咧，再講翻一啲叫做話，可能係結婚嗰時嗰啲叫盟誓嘅説話啦。其實我自己都覺得，我都幾鼓勵嘅。如果有夫婦咧參加我哋嘅團咧，我哋都鼓勵佢，你哋做唔做啊？點解我會鼓勵咧？你可能係雙方結咗婚3年、5年、10年、20年，當你10年啊、20年啊，你兩夫婦經歷咗咁多個歲月，中間係好多乜嘢啊？眼淚嘅，好多辛酸，當然有好多喜樂。咁再次同對方講翻話愛佢一生咧，仲要咩？我哋即係要有眼目交流嘅，其實係好深情嘅。你哋安排會唔會係有個牧師喺度即係見證呢段？一般我哋都有安排嘅，同埋佢哋有得買結婚證書嘅。你講呢個好得意啦。就如果你唔係隨便可以買嘅，你去買嗰時咧，嗰個修女咧就會問你。幾多對夫婦啊？即係我哋唔好講大話啦。如果話某個人就係想特登攞嚟睇嘅咁樣，佢只係咩咧？賣俾夫婦，佢哋喺嗰度做重訂婚盟嘅。咁嗰張 cert 啦，證書都幾咩㗎？幾靚㗎都。咁嗰個地方咧叫迦拿，其實喺聖經唔單止出現一次㗎喎。其實聖經裏邊咧都有啲，等你我不如咁講。而家我哋係都。即係真正
加拿嗰個地點喺邊度咧？其實都唔係咁確認嘅，但係而家都係會去翻嗰度嘅地方。去到嗰陣時嘅話咧，就而家都係有2間教堂啦，一間就係東正教嘅啦，一間就係呢個天主教嘅啦。但係東正教嗰間就比較保守，唔歡迎人哋參觀。係啊，冇，所以我哋咧大多都係去呢個方濟各會打理嘅天主教嗰間叫加拿婚禮堂。咁首先你唔見我話，我係同個修女買嗰啲 shirt 嘅，都係啲修女喺度啦，有修女啦，有神父啦咁樣。係，不過嗰個其實係一個阿拉伯嘅小村落嚟嘅，因為其實佢哋係有分區噶嘛。加拿嗰頭其實係阿拉伯人嘅聚居點嚟噶嘛。係啊，所以我哋即係都會去買啲嘢嗰度。通常你去買酒咯，因為水變酒啊嘛。水變酒啊嘛，咁啊買啲，但係佢啲酒咧係甜酒嚟㗎，或者餐酒嚟嘅，比較甜啲咁多嘅。咁啊有啲人中意佢嗰個甜啊咁樣。咁另外又會買一啲叫做橄欖木嘅嗰啲叫做祭品啦，十字架或者其他嘅嘢啦。咁呢啲都係喺呢個加拿呢個地方咧，啲鋪頭咧佢哋就賣呢啲飾物多啲咁多。阿拉伯人仲好中意賣嗰啲用皮做嘅拖鞋。因為佢哋個個都係中意着嗰啲嘅。係啊，冇錯啊，係啊，都有嘅。咁啊，不過講開講，就第一啦，頭先嗱就話阿瑪利亞就叫佢個仔啦，就話去佢哋冇走啊咁樣。咁聖經記載咧，嗰日係第3日嚟嘅。係。原來一般猶太人咧，佢哋就婚禮都係7日嘅，咁所以變咗咧，佢哋有時冇走都幾正常嘅，因為飲咁多日，可能嗰日就多啲人飲酒啊咁樣。但係有個人講，喂，可能唔係，其實即係咁講就嗱，就佢哋試嗱，耶穌叫我哋將啲水灌落嗰個咩啊？嗰個渣度啊嘛。但係跟住嗰啲人請記住，嗰啲人飲嗰時就話：哇，咁靚嘅酒啊咁樣。點解咁遲先攞上嚟啊？係啦，咁我聽過有個人咁講啫，我覺得佢又有少少講笑嘅。其實有機會其實係水嚟噶，不過啲人咧已經醉晒，所以咧就以為係好酒啊咁樣。但係有個得意嘅地方，你話嗰度係第3日啊嘛，因為猶太人係中意揀禮拜2至1星期嘅第3日結婚啊嘛。咁係因為聖經喺創世記嗰度曾經講過，喺第3日嘅時候，神講過2次，神看着是好的。所以就覺得第3日係極好、相好、好好嘅日子，所以猶太人就中意喺星期2、1星期嘅第3日結婚。係啊，冇錯，呢個係有咁嘅做法嘅。係。同埋即係喺約翰福音，除咗講加拿有加拿婚宴呢單嘢之外咧，佢仲係呢個拿但業嘅故鄉嚟嘅。係啊，耶穌其中門徒之一啊嘛，佢就喺加拿住嘅呢個人，阿拿但業。咁但係我哋如果旅遊嘅話，我哋去加拿，除咗睇呢個婚宴，其實都冇乜特別大嘅景點啦。其實係因為咧喺嗰度，我哋通常咧就係會經過拿撒勒啦，因為嗰個你喺總之個方向嚟計嘅話咧，你就叫做話我哋就一般我哋會落完機之後啊，就會喺原住地中海啊，咁跟住咧就瞓一晚喺落機啦，跟住就喺提比利亞嗰度住一晚，咁啊中間就會經過啲咩地方咧？就係譬如話該撒利亞、加密山啊、拿撒勒啦，跟住咧就係加拿。咁有時有機會就係加拿係最尾嗰站嚟，咁變咗有時時間咧就都唔係咁多。咁亦都就係如果去嘅係叫做信徒咧，大家都係俾呢個水變酒嗰個故事咧，都係即係都比較熟悉，所以我哋都係大多咧就去嗰個加拿婚禮堂。咁其他佢嗰個村落裏邊嗰啲地方咧，我哋都少去嘅其實。咁啊好得意啊！我去過幾次嗰個地方啦。咁有一啲姊妹咧預備定一啲白色嘅裙，即係唔係 exactly 婚紗啦，又冇咁誇張，但係都好似婚紗。你知有啲裙，女士有啲裙啊，係有啲好似婚紗咁啊着到。咁啊特登我哋預備去加拿婚宴嘅時候就着到咁樣啊嚇，就話去嫁俾耶穌啊，定係點樣啊？咁啊有啲夫妻都係嗰日特登係着得靚啲啊咁樣啊，所以嗰個地方即係都令到一啲夫妻啊單身啊都好似有啲幻想咁樣。啊，其實係㗎，我見咧有啲去咧就啲老公你話俾佢知咧，啲老公冇乜準備嘅。但係你話俾個太太知咧，啲太太準備好多嘢嘅。咁啊，好似你話齋咧，整得靚靚地啦。不過咧，又我都被叫做咩咧？叫做提醒。
如果你着到真係好似新郎新娘咁樣咧，加納婚禮堂有機會咧會收你錢嘅。係啊，話要係啊，收我冇搞錯，好似係起碼收$800或者$1000嘅。即係話佢哋，即係你話你真係喺度當行婚禮咁樣，係咪先？咁唔係一個重訂婚盟咁樣。咁但係當然就我見過有一對夫婦咧，就都着到好，我老公係成套西裝嘅踢斯圖，咁老婆咧就係白色少少 low cut 嘅全白色嘅裙啊，好靚，係咯。咁因為我即係知有啲傳道人咧，即係佢哋可能係因為大家都係走呢條侍奉嘅路而識啦，可能大家都係傳道人，咁就係特登去嗰個地方喺即係加納婚宴嗰個地方嗰度結婚嘅喎。呢個我自己就咩啦，即係我就冇去即係經歷過啦，咪聽聞過啦。咁但係我哋安排咧都係大多都係叫重訂婚盟咯。再講多一次，有多麼係愛對方啦。係特登去到以色列嗰度結婚，其實都幾浪漫咯。浪漫啦，其實我都想講個故事俾你聽。咁有一對夫婦啦，咁我哋有時咧就啲都話行程啦，加拿可能係喺即係日頭最尾嗰個，有時會調轉咧就係第二日嘅。咁咧有一次咧，我哋就調轉咗，褪後咗。原來啱啱撞正咧就一對夫婦咧，佢哋嘅結婚紀念日。咁但係咧就好奇妙，我就係講緊嗰對夫婦啦。男嘅着晒西裝，女嘅係真係新娘咁樣。咁咧，但係咧咁有5對夫婦嘅。佢哋呢對夫婦差唔多最後一對講嘅，但係講嘅説話咧係我哋叫咩咧？震驚現場，因為嗰個男嘅講完個女嘅一番情意説話啦嚇。我哋有啲叫做話基本嗰啲字眼俾佢哋嘅。個女講咧，佢竟然係咁講。佢話我其實唔係好愛你嘅，但係同你結咗婚，喺結咗婚呢咁多年，其實我想離開你都有好幾次，但係而家我終於發現到你係一個好愛我嘅男人。我而家開始，我會學習更加愛你多啲。而家先開始。係啊，真係當然個男人係惡晒言，個老公我哋其他人都惡晒言。個男人惡言先惡言，個老婆唔愛你，你自己唔知喎。但係佢就係我哋叫做喺呢笪地方，佢竟然講咗呢一番說話咯。咁呢對夫婦而家我同佢都有聯絡嘅，咁相當之恩愛，我叫感謝上帝。咁似乎即係呢一笪地方咧，係一個咁細嘅教堂，原來可以發生咁多故事噶。係啊，咁到我哋叫喺聖地啊嘛，我哋有好多叫做奇妙嘅事發生。所以其實主要都唔係嗰個建築物，亦都唔係一啲乜嘢佈景啊，而真係當地發生嘅古仔啊，當地嘅人喺嗰度發生嘅古仔啊，或者你帶住乜嘢心情去嗰個地方呢樣先係重要，係咪啊？所以無論你嘅身份係乜嘢，無論你係單身啦，你係準備要結婚啦，等待你嘅對象出現啦，甚至係啱結咗婚好耐，甚至抱埋孫，無論係乜嘢心情，其實嚟到呢個地方都有一個自己嘅好獨特嘅感受，係咪啊？冇錯。不過講開加拿就瑪利亞，你又都幾去有提及瑪利亞，先你個角色都係瑪利亞。瑪利亞冇講過自己叫瑪利亞。喺呢個叫做話，其實喺當我哋唔去討論啦，有啲人就係話天主教就好拜瑪利亞。咁我自己不嬲強調就話天主教比較強調瑪利亞嘅。但係你又冇錯，你有冇諗下瑪利亞呢位女士咧？即係。我覺得佢係一個好特別嘅人，我可以用佢係一個了不起嘅人，因為佢係當我哋話佢係聖靈成人啦，其實即係咩咧？你知阿約瑟原本想休佢嘅，係啊，因為見佢咩啊？鬧佢或者話咁嘅女人，咁所以即係話你睇下佢喺嗰個時代好驚，係啦，但係佢，所以我諗佢好勇敢。佢呢位女士咧，佢經歷好多。咁同埋上帝唔會做錯事噶嘛，佢揀選咗佢
做耶穌地上嘅母親咧，呢個都係一個好了不起嘅女人嚟嘅。如果當日咧，加百列唔係走埋入約瑟嘅夢嗰度咧，搞醒阿約瑟咧，阿瑪利亞分鐘俾人釘死啊！係啊，係啊，係啊，係啊！所以約瑟當佢知道自己嘅使命之後咧，約瑟本來好嬲啊，本來咁愛呢個女人，原來你竟然出去搞震。但係當佢知道原來哇，有個咁神聖嘅使命之後咧，約瑟突然間覺得自己變咗 Superman 啊！我要保護佢哋，係咪？所以約瑟突然間自己都突然間升咗呢嘢，覺得。當然咁啊咁講，約瑟都係一個叫做好了不起嘅人。另外咧，瑪利亞咧有一句佢喺當佢個表親伊麗莎白探佢嗰時咧，咁即係佢有一句禱文我好中意嘅，佢就話：我心尊主為大，我個靈以我嘅救主為樂。咁我每一次諗起呢兩句經文咧，就都係一個好好嘅提醒。即係我個心有冇尊主為大咧？我個靈有冇以我救主為樂咧？瑪利亞就叫做我落尊佢講到呢啲説話，佢亦都係叫做咩咧？生命到呢啲説話出嚟。如果我哋嘅心係尊主為大，無論神俾啲乜嘢不可思議嘅任務俾你，即係神揀得俾你做嘅，你一定係搞得掂啦，係咪？如果你覺得你搞唔掂嘅，冇理由俾你做啊，係咪？咁所以咧，即係好似例如介紹聖地啲咁難嘅任務，神都揀咗你啦，係咪 ，Anthony？ 所以咧，我哋冇啲咩任務係接受唔到噶。總之咧，神揀你嘅，你就即管去做。就算嗰嚿石幾難去推啊，神會喺後面傍住你噶嘛，係咪啊？冇錯。שב הרחמן משוך